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繼續嚟分享賽斯資料個人實相的本質呢一本書，咁厚嘅書。咁呢，當然聽到個書名，佢就係教你點樣改善你嘅個人實相嘅本質啦。咁你嘅個人實相呢，即係你每日嘅生活遇到嘅種種嘅人同埋事啦。咁要改善嘅就當然係嗰啲你唔滿意嘅地方啦。點樣去改善呢？咁咧你就賽斯咧就講咧，其實你需要探索你自己相信緊啲乜嘢，有咩信念，同埋咧呢啲咁嘅信念念頭咧引起咗你乜嘢嘅情緒。咁呢一啲咧全部都係喺我哋潛意識層面嗰度儲存咗喺度嘅。就如果你平時你唔靜落嚟去感受咧，你就好難去檢視你自己嘅信念同埋壓抑咗嘅負面情緒。咁透過去檢視你自己呢一啲嘅內在嘅部分啦，然後咧去清理你自己啦，你就可以創造你想要嘅實相噶啦。咁我已經好簡單咁樣解釋咗呢本咁厚嘅書，到底佢想講啲乜嘢內容俾你聽。咁但係當然啦，入邊咧其實有好多仔細嘅部分咧，同埋實際操作嘅部分咧，我哋係要去慢慢去練習，先至會越嚟越喺呢一本書入邊去受益到嘅。咁但係首先咧，概念上嘅部分咧，就係要想同大家科普一下，咁亦都係點解我想去拍片嘅一個原因啦。咁咧事不宜遲，上次咧我哋講到個人實相的本質呢本書嘅自序嘅部分，賽斯咧喺度介紹緊自己，同埋咧點解佢想去寫呢一本書啦，咁樣通靈落嚟嘅資料嚟嘅。咁咧我哋上次咧就講到去9:40嘅第二段，咁而家咧我哋去到第二段嘅中間。咁上次咧就講到賽斯就話啦，如果咧你發現啊你自己其實係深受你生活中嘅種種難題煎熬緊嘅時候，即係直頭咧好似哇每一日嘅擘大眼就係煎熬嚟㗎啦，翻工又係煎熬，跟住放工翻到屋企又係煎熬，可能對住啲仔女或者對住屋企人咁樣又係煎熬咁嘅。出去應酬又唔想交流嘅，有啲人佢如果個狀態好差嘅時候，又係煎熬，自己一個人又空虛，又覺得好寂寞，又係煎熬咁樣。即係換句話講咧，其實當你入邊啲情緒唔好嘅時候咧，你放眼出去睇任何嘅嘢咧，都係唔順㗎。即係有啲人咧，佢自己一個又得，佢陪朋友又得，都係享受。但係有啲人咧，佢自己一個又係唔滿意嘅，佢陪朋友亦都係唔滿意嘅。我唔想講嘢啊，咁樣咪就係要你入邊要搞翻掂先咯。OK，咁反正咧，如果你發現你嘅生活過得好煎熬啊，咁你就會開始疑惑咧，其實係邊度有唔妥啊咁樣。咁喺呢個時候咧，賽斯就話啦，我哋嘅心入邊咧可能會怪人哋啦，或者怪自己嘅際遇啦，或者怪自己前世修得唔好啦。如果你信有輪迴嘅話，可能你會覺得肯定係我做咗啲壞事啦，咁樣點解我今世咁差嘅覺得？或者咧，你會覺得係上帝啦，或者魔鬼啦，一定係有一個人咧，外在有一個力量喺度玩弄緊我啦。甚至咧，你就會覺得，算啦，我認命啦，呢一切都係命嚟嘅。有啲人就覺得係咁樣諗自己好似舒服啲啊。即係其實我都明嘅，即係當你喺一個好低谷嘅時間好耐嘅時候咧，你根本你冇嗰個心力，其實都係講緊重建翻你嘅心力，冇嗰個心力去，哇！我要諗咩宏圖大志啊、夢想啊，冇啊。你係會好攰啊，不如我認啦。咁我習慣每一日就係咁樣，好似死又死唔去，但係又好慘咁樣。我認命啦，呢條我命嚟㗎啦。咁你咪一路咁行咯，咁樣即係有陣時你有一個好正面、好光明嘅渴望咧，其實都需要你個能量嘅。如果你到嗰陣時你個能量都冇嘅時候咧，你都係只係會算啦，我認命啦咁樣。其實咧唔係冇得改，即係證明你其實能量狀態好低咯。咁呢一樣嘢咧，賽斯都係會話你可能你自不然就會變成係咁樣，變成係好逆來順受啦，將一切咧發生喺你身上嘅
唔好嘅嘢啦、逆境啦，當成你生命中咧不解緣啊！即係，有啲人就係擒住金鎖匙出世㗎啦，我就唔係呢一種㗎啦。咁你將自己咁樣歸類咧，即係我嘅生活就係好慘㗎啦，呢個就係我個不解緣啦咁樣。咁聽落係會舒服啲嘅，咁但係咧你就會變成你嘅一生就都係過得有一個不滿喺入邊咯。咁或者咧，你終於下一段啦，你或者咧，終於對你實相嘅本質有一知半解，可能你開始接觸到呢啲資料啦，即係有人同你講話吸引力法則啊，原來你係自己創造你自己嘅世界嘅主人啊咁樣。咁你聽到呢啲信息啦，但係可能你都會覺得咧，我信啊，係我引起咗呢啲唔好嘅結果啊喺我生命入邊，但係我發現咧，我係冇辦法令到佢好轉嘅，因為你以前已經試過好多頭腦嘅方法啦嘛，係唔得啊嘛。由頭腦轉成係處理你自己潛意識咧，用努力變成係你嘅人個狀態改變咧，其實係兩個方式嚟嘅。咁一開始咧，其實你未識得去處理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我試過啦，我知啊，我吸引咗呢啲嘢，但係我改變唔到啊咁樣。咁如果賽斯就話咧，就要篤爆你咧。賽斯咧就話咧，如果個情況係咁嘅話咧，咁即係話咧，無論你到而家為止，你同自己講過啲乜嘢都好啦。你咧仍然係冇真係相信你其實自己就係自己種種際遇嘅創造者，包括你同自己講，我覺得我冇辦法去轉變佢，我覺得我試過晒好多嘢啦，我吸引咗實相翻嚟，但係我改變唔到喎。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一個你自己同自己講嘅諗法嚟嘅。咁咧，呢個就係牽涉到後邊會慢慢探討咧。好多時候我哋覺得根本就係事實嘅嘢，我就係改變唔到啦。跟住我嘅經驗，咁多年嘅經驗，我就係冇辦法飛黃騰達啦。或者我就係永遠單身啦咁樣。呢個你講嘅事實咧，其實係你嘅一個信念。咁而當我哋覺得一個信念，我哋相信緊一樣嘢，我哋認為係咁樣。然後我哋覺得係事實嘅時候呢，咁呢樣嘢對於我哋嚟講就改變唔到嘅。但係如果你發現原來我一路認為嘅事實都係信念，咁信念呢就係我相信緊啲乜，呢樣嘢呢就係可以改變到嘅。所以好多呢啲咁樣隱藏嘅位呢，我哋係自己係咪叫呃咗自己呢？我哋係自己都冇發現原來自己係咁樣幫自己設定咗，就卡咗一個死位嗰度。咁呢個就係你，我覺得係好似開一包薯片咧，會有個開口嘅，你揾到嗰個缺口位，其實你一搣，咁後邊就會好順噶啦。但係呢一啲咁嘅理論你要聽咗先咯。咁首先我覺得係你起碼唔係點樣創造到你自己好飛黃騰達嘅一個實相啦，而係你可以喺一個好煎熬嘅受苦狀態入邊先走翻出嚟，透過調整你自己內在，其實已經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成就嚟㗎啦。咁我哋繼續再慢慢聽落去啦。呢本書入邊有好多仔細嘅講解嘅，其實後邊係咁咧。如果情況係咁咧，根本上你都唔明啊，你仍舊冇真係相信你自己就係種種際遇嘅創造者。但係，如果你一旦了解到呢個事實呢，其實你而家呢一刻，你即刻就可以着手去改變嗰啲令你恐懼或者不滿嘅情景㗎啦，嘅境遇㗎啦。咁呢，佢後邊開始慢慢解釋啦。其實呢，賽斯就話呢，下一段啦，9:49停頓咗1分鐘，佢再講啦。其實呢，冇人去強迫你啊，要用邊一種特定嘅方式去思考嘅。喺過去或者咧，你已經學識咗咧，總係將事情往壞嘅方向去諗。你或者咧咁樣會相信啊，悲觀嘅諗法咧，比起樂觀嘅諗法咧嚟得實際啲啊。咩叫實際啲啊？就係我哋講埋呢度我諗住每次10分鐘到嘅，講埋呢度我哋就要下集。點解悲觀嘅諗法會實際啲啊？因為你好多時候你已經學識咗。哇！我正面咁樣諗，我又失落咗一次。我又希望係咁，但係佢又冇發生，我又失望。你嗰個失望係你令到你本身已經虛弱嗰個心力更加往下，個心再沉一沉。咁你本身已經覺得煎熬啦，你就再冇，你會更加覺得無力去過明天嗰一日，因為我又希望又落空啦咁樣。
咁不如就係打定輸數啦，就係咁噶啦。最差嘅嘢就係會發生喺我身上。咁我反而會唔會覺得，咦，今日冇我想象中咁差喎，好似有咗心機啲啊！但係其實都係好差好差同埋差，其實整體嚟講都係差。咁你唔可以一路咁樣遵循呢個方式去生活噶嘛？你咪永遠喺個差個 level 嗰度自我欺騙，覺得好滿足咯。啊，今日冇尋日咁差，都係差咁樣。咁我哋呢個唔係我哋要嘅一個理想嘅生活狀態嚟嘅，所以就話咧，其實你以前可能已經學識咗咁樣係實際啲。哎呀，冇 memory 啦，所以就要改啦呢樣嘢。下次我哋繼續啦，拜拜。我係日出先生啊，多謝你支持呢個凡響嘅 channel 啊，我會更加分享更加多心靈嘅資訊俾大家去 support 大家嘅，希望你支持 like 同埋support 我啦，再見，拜拜。